上兩極路人，誰又可知道？每個亦都帶着記號。若然面目背後另藏某位的一套，悉心的觀察便看到，這身份是否足以計數？存在像內幕，就如情報。假使掩飾得到，也會逐漸流露，就似過去任意探討。掩飾偏躲不過驗證，讓賣力掩飾背景，想拋開卻發現故事在重整。掩飾當天走過路徑，事實上也有力證，身份已透露着誰人和影。我懷疑你哋呢度有非法勞工，唔該你叫晒所有員工出示身份證俾我哋檢查。冇問題啊。身份證啊！身份證。小姐，小姐，摸下住。我係入境處職員，話俾個身份證我檢查下。身份證啊，唔該。阿 Sir， 雙程證過期啊！靚妹，揾到個過期居留。咁啊點啊 Sir？ 我係打開門做生意嘅，啲客入得嚟幫襯，我哋冇理由過咗 check 佢證件㗎。而家又唔係我哋啲員工有問題，係個客有嘢。應該唔關我哋公司事嘅，係咪 Sir， 啲身份證冇問題。收袋。繼續做嘢。天后娘娘保佑，早日揾到順水，希望佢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。唔使等我呢個做阿媽嘅食唔安、瞓唔落。多謝天后娘娘。你起咗身啦？媽姐啊，唔好咁擔心啦。唉，我真係擔心啊！之前咧，婷婷同佢都間唔中有聯絡，但而家連婷婷咧都揾唔到佢，又唔知道佢而家喺邊度。有冇事？你大個女啦，自己識照顧自己嘅，最多咁啦。我應承你，盡力揾佢翻嚟。笑下啦。做咩一場嚟到唔同阿欣周圍食嘢，要喺度食杯麵啫？我諗住嚟探你㗎，你又唔出去。佢諗住多啲陪好姨嘛。仲未有阿水消息啊？放心啦，佢冇事㗎。唔好唔開心啦！冇啊！我琴日喺間 club 度叫到 Kelvin， 跟住諗起我哋之前成日都喺度食杯麵，一齊傾偈。佢又去蒲啊？唔係啊，佢係嗰間 club 嘅 PR controller。嗰啲地方雜唔雜㗎 ？OK 啦。唉，佢以前啊，成日都去嗰啲地方㗎啦，估唔到而家入埋行啫嘛。可能佢真係屬於嗰個世界㗎啦，兜咗個圈先翻去。大家都好乾啦，我落去攞嘢飲俾你哋。唔該啊。唔該。阿黃跌咗啲嘢啦。喂！哎呀，佢真係百厭啊！呢個阿黃啊！哇，咁大箱咩嚟㗎？做咩咁望住我啫？都唔望你望邊個咧？阿欣都唔食辣嘅，咁買咁大箱辣椒油，唔知為咗邊個咧？喂，
佢啊喺紐西蘭長大㗎咋，但佢個性格咧一啲都唔鬼妹，同你一樣都係咁老土嘅啫。講埋啲嘢做咩啫？喂，你唔好詐傻扮懵喎！阿欣係好女仔嚟㗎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嗱，佢同我咧就唔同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個女就係最緊要嘅，其他我咩都唔諗，只要佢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、快高長大，咁我就心滿意足啦。有嘢飲？你做咩唔食嘢啊？係咪冇辣椒油咧？我記得間房好似仲有一支，我攞俾你。啊，下個禮拜咧，我搬去宿舍啦喎，咁阿傑搬我間房，嗱間細房你㗎啦，你都搬啲嘢過嚟啦吓？係啊，點都係一家人一齊住，有個照應係好啲嘅。唔好講咩嘢啊，淨係湯水多啲啦。係啦，所以我諗過㗎啦，第時就算我搬咗咧，都多啲翻嚟黐餐，食奶奶煮嘅住家菜啊，點都好過落樓下茶餐廳食嗰啲千年油啊。咁我搬你入嚟咧，希希一定好開心啫，我成日可以同佢玩。梗係啦。係啊係啊。醫院叫我幫阿倫買定啲日用品，我陣會攞去俾佢。阿倫而家點啊？仲未醒啊！阿祖一放工就喺醫院度探佢，仲有 Kinky 哋都係，大家都希望阿倫可以快啲醒翻。嚟啦，阿爸爸，欣欣上咗嚟。一早同你講咗上嚟㗎啦，又唔記得。阿哥你好似好攰咁嘅。佢啊，呢排日日差館翻嚟都係咁嘅。查案嘅嘢啊，有得你阿頭去煩咪得咯，做嘢睇阿頭㗎嘛，樣樣嘢攬晒上身啊，搞到阿仔咧一日都見唔到你2個鐘。近排忙啲啫。阿傑咧翻咗嚟未？喺廚房啊。哦。呢大伯食生果先啦。你哋食先啦嚇。阿傑啊，喂，大佬翻嚟。有樣嘢想問下你。咩啊？阿井 Sir 同阿倫係咪唔啱㗎？之前就係，不過好翻啦。佢哋因咩事好翻？咁又唔知喎。不過阿遠就好關心阿倫嘅，就算佢去唔到醫院探佢，佢日日都問緊醫生而家阿倫嘅狀況點。你想問咩啊？有樣嘢好奇怪嘅，近排阿井 Sir 咧，我覺得佢會有啲唔妥。嗱，即係佢成日覺得咧，我哋喺現場揾翻嚟嗰啲證物係少咗樣嘢，佢好似揾緊啲好重要嘅嘢咁。揾咩咧？佢覺得少咗啲咩咧？照計佢喺現場到一到就走，冇理由知道少咗啲嘢㗎。所以我諗佢唔係關心阿倫咁簡單。阿祖，你好攰㗎啦，不如你唔好日日嚟啦。你嚟咗好耐？我啱到啫。我最需要開會啦，miss 咗醫生巡房時間添。係咧，你哋有冇見過醫生啊？佢話阿倫情況點啊？我今朝見過醫生，醫生都係嗰句啦。阿倫醒唔醒翻要靠自己意志嘅。點解會響嘅？發生咩事啊？我叫醫生。醫生，我跑得點啊？佢嘅心跳咧有啲唔尋常嘅變化，不過而家穩定咗落嚟㗎。佢呢個變化咪即係話佢病情惡化緊？啱相反，佢頭先嘅情況咧就好似普通人發緊夢咁，好多昏迷緊嘅病人喺醒之前都有咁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即係話就嚟會醒翻啦？如果佢持續咁嘅情形，佢嘅情況都幾樂觀嘅。唔該，醫生。唔該，醫生。阿倫啊，你要加油啊，俾心機啊！我哋 Team Charlie 今日會同警方聯手做一個 joint operation， 目標係近期好出位嘅3個場，有中環嘅摩摩茶、數字巴同埋 Super Club。歐 Sir 有問題？冇問題，繼續啊。Yes Sir， 大家而家睇睇手上嘅 duty sheet， 睇下有冇唔明？唔明嘅話即刻出聲，冇問題嘅。15分鐘之後停車場集合。Yes Sir。
乜叔？有 project 係啊。順豐啊，我已經向上頭咧申報咗利益，佢哋亦都知道咗 Kelvin 喺 Super Club 做。總言之，放心啦，公事公辦。Yes sir。喂 Kelvin，如果晚晚都咁旺咧，咁就發咯。發咩啊？啲黃氣登到咁行，3日唔埋2日落嚟，得個大茶。茶咪由得佢哋茶咯。你睇下前面嗰啲咩人嚟先得㗎。唉，啲客自己偷偷地攞啲咩入嚟食，我哋控制唔到㗎嘛，係咪？放心啦，我哋啲員工好醒嘅，啲差佬咬我哋唔入㗎。包天揼知咗又要飲跟住我哋去酒店啦。嚟談先啦。好啊。去廁所啊，急啊！喂，我自頭自路去洗手間喂。急嘅要瞓㗎啦。快啲翻嚟喎！嚟啊！食抵晒啦。你收少見到我哋啫。警察查牌，唔開燈。唉，邊個負責人啊？咩事啊 ，Sir 有查牌啊？今次係我哋警方聯合入境處反罪惡行動，唔該大家合作啲，男一邊女一邊，攞身份證出嚟。做嘢。Yes sir。男嘅企落嚟。喂，你哋過晒。先生，麻煩身份證。麥生喺度嘅職位係乜嘢 ？PR controller。營業時間係幾點到幾點？晚8至朝4。員工有幾多個？30零個到啦。開門，警察！開門啊！做乜咁耐先出嚟啊？褲都未休，我真係唔點開門啦。出嚟，企埋一邊，攞埋身份證出嚟。攞。純粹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你講我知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喺度做乜嘢？你話俾我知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你教育咁樣仲啱佢仔唔關我事，我早叫咗佢唔好落嚟㗎啦。即係你一早知啊！阿峰啊！打點啲啊！所以唔好講，所以好似 OD 咗。扣把車！順水，乜事？你醒咗啦？嚇，肚唔肚餓啊？我煮咗粥俾你食啊！冇。唔食嘢點得㗎？我包碗俾你嚇，乖。順豐啊，點解順水啊無端端入咗醫院嘅啫？冇啊，純粹佢好勤力，好生性，一日打2份工，朝頭早做包裹速遞，夜晚就翻便利店。咁點不知琴日包裹速遞嗰度要加班，佢冇食嘢咧就翻便利店。你知佢個胃不嬲都唔好㗎，所以就會抽筋。咁又係，唔係啊？便利店大把嘢食啦，點會餓親啫？係有嘢食，不過着住制服唔可以立亂買嘢㗎嘛。係咯，我哋着住制服都檢點啲啦。咁又係，嚟食粥啦嚇！媽子啊，嚇，對唔住啊，要你擔心。做阿媽嘅邊個唔錫自己嘅仔女㗎？你肯俾我緊張你啊，我求之不得啦！嚟乖，食啲粥啊嚇，小心熱啊！
好嚇我。梗係啦，我加咗料㗎噃，我專登啊加多幾粒光瑤柱㗎。好彩你啱啱作咗個古仔呃好姨啫，如果唔係嚇死佢。今次發生咗啲咁嘅事，我諗純粹佢自己已經好唔開心。再講啦，我都唔想阿媽太過擔心。你越嚟越似一個好大佬。希望純粹以後佢生生性性聽聽話話咁就好啦。多謝你阿欣。多謝我啲咩喎？我啱啱見你呆晒咁，我咪諗住幫你作個古仔呃住好姨先。唔係就係頭先啊！我講一路以嚟，你都好幫我，好支持我。唔係啊，我都冇做過啲咩。你做咗好多啊，仲好細心添。例如好似嗰盒辣椒油咧，阿黃帶我去揾㗎。不過其實下次你唔使咁辛苦自己去買啊，我同你一齊去。好啊。你去邊啊？咁大盒有排食，唔使買住喎。馬 Sir，呢個 ICAC 調查員有事想揾你。麥啟明先生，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 T 機孔，呢一張係我嘅證件。依家有一宗懷疑行賄與受賄案件，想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。阿 Sir，你會唔會搞錯咗咧？你哋咪肯定有足夠證據帶麥 Sir 翻去調查。麥 Sir 行得正企得正，你查清楚先好喎。大家冷靜啲啊！孔 Sir 唔係拘捕我，係要我協助調查啫。協助調查係每一個香港人嘅責任。呢份報告搞掂咗擺我台頭，阿 Sir，我跟你翻去。麻煩晒。不過喺協助調查期間咧，你間房同埋電腦，我哋同事循例都會 check 下嘅，希望你冇介意啊。應該嘅，公事公辦。咁咪最好啦。咁你哋兩個留喺度啊，馬 Sir 請。你盡量配合佢哋。Yes sir。幫我 check 電腦。你個仔 Kelvin Mark 啦，喺 Super Club 嗰度做 PR Controller 嘅事，你係知唔知㗎？我知。根據記錄，近呢一個月入境處嘅調查組啊，上去 Super Club 度查牌查咗4次，呢一個係咪你哋調查組嘅慣常做法嚟嘅？呢啲唔係我哋嘅慣常做法，只不過最近咧我哋收到好多線報，喺 Super Club 嗰度咧有好多非法入境人士同埋過期逗留人士喺嗰度出入，所以咧先至會加強巡查。初初麥 Sir 佢哋冇嚟得咁密嘅，可能因為我唔識做啦。咁跟住佢同我暗示，又叫我識做。但係我又唔可以直接俾錢佢，我咪請佢個仔入嚟我公司做，條數咁樣容易開啲。冇錯啊，我係翻咗工先知道 Super Club 個老細叫做胡心，咁有咩關係啊？咁你知唔知阿胡心為咩請你咯？咩原因？咪因為我做到嘢，我幫公司揾到錢咯。有咩問題啊？你冇做過任何娛樂場所嘅經驗，但係一入職就有月薪12萬，仲有花紅分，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？仲有啊！啱啱對上嗰次分紅，麥生你分咗幾多？分咗170萬咯。12萬一個月請一個大學都未畢業嘅人翻嚟做 PR controller 啦，幾個月都唔夠就分170萬花紅俾佢，你估佢真係咁本事？而家嗰個麥啟明越嚟越過分，如果我唔應承嘅話，佢3兩日就嚟查，咁我一係就接咗佢，一係就俾佢揸乾揸淨嘅啫。所以我嚟揾你哋，係170萬喎。你個仔喺 Super Club 嗰度做咗唔夠4個月，就可以分紅分你170萬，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佢啲事咧，我一向都唔多講。但係佢用咗呢筆錢去買一隻遊艇送俾你喎，係咪佢送咗100幾萬禮物俾你，你都一樣可以照單全收，一啲都唔過問咧，麥 Sir？唉，都唔知 ICAC 班友點搞。我唔知你哋查清楚未？一定會查清楚嘅，不過唔係一時間咯。我哋應該要做好晒我哋手頭上嘅嘢，為咗唔好令阿麥 Sir 擔心，我哋更加要打醒精神。喂，阿傑，阿文啊，係啊，你幾時過嚟啊？我執好晒啲嘢㗎啦。就得㗎啦，不過大佬話要做埋手頭上嘅嘢，我諗要遲少少啦。唔緊要，你哋慢慢啦，我都唔趕嘅。係咧，你又話想上阿倫度幫佢執下間屋嘅。啊，都好喎。
橫掂喺隔離街啫嘛，我上阿娘屋企幫佢執嘢先。咁如果大佬打電話俾我，我再 call 你啊。好啊，咁陣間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我諗住嚟幫阿娘執乾淨間屋啫嘛。我上嚟幫佢淋花㗎，你過嚟睇啲嘢啊。全部都係阿倫寫嘅。阿倫真係變咗，仲變得好積極。係，但可惜個天冇俾機會佢。你唔好咁啦，呢一關阿娘一定可以過到嘅。我知。呵，原來有人喺度嘅，咁啱啦。你揾邊位啊？嗱，我係嚟揾呢間屋主阿倫收數嘅。收咩數啊？你哋兩個喺得佢屋企，即係同佢好熟啦。唔係佢啲屋企人就係啲老死啦。咁啱啦，佢又借咗我錢，唔該你兩個幫佢還錢啦。借咩錢啊？嗱，佢又借咗我10雞嘢。誒，嗰頭借完錢咧，嗰頭就瞓咗喺醫院啦。喂，好笑啦！如果佢唔醒翻，俾我筆數咪凍過水。10萬？原來地盤嗰10萬蚊唔係叔父東我嚟收買阿倫㗎。喂，嗱，我唔知咩叔父東嗰啲啦。總之你哋兩個係佢個 friend，又喺得佢屋企嘅話咧，唔該你幫佢清埋筆數佢啦。阿倫真係問你借咗10萬蚊？講假㗎？喂，有借據㗎。喂，如果佢唔係熟客，又矮又細，又話趕住攞筆錢嚟借俾老友，又話多多利息多肯俾，我睬佢都傻啊！幫老友？阿倫出事之前，我有打個電話俾佢，我聽到隔離有把男人聲，好似係阿宇嚟嘅。佢嗰日應該係同阿宇一齊。但跟住我問過阿宇，佢話嗰朝早借一架車俾阿倫之後就冇再見過佢。佢之前明明有心病，阿倫點會問阿宇借車咧？我都唔知啊。但係有一次我約咗阿倫食飯咧，係阿宇車阿倫嚟嘅。跟住我都有問佢點解會同阿宇有偈傾嘅，但係佢又唔答我。正話大耳窿講嗰個阿倫嘅老友，會唔會係阿宇咧？不過大佬同我講，最近阿宇喺差館嘅行為好古怪，成日將喺地盤抄翻嚟嘅證物左揾右揾，左抄右抄，好似揾一啲好重要嘅嘢咁。井 Sir 喎，井 Sir，井 Sir，誒，咁啱嘅，揾緊咩啊？好，double check 睇下會唔會有咩新發現啫。你兩個嚟做咩？哦，地盤聽日解封啊嘛，咁我諗住補多幾張相咯。有冇發現啊，井 Sir？冇啊。嗰邊我未睇清楚嘅，不如一齊過去睇下。好啊。呢度有隻碟喎。喂，真係喎，影張相先。搞掂。呢啲嘢等我哋做僆嘅做啊。我攞翻差館登記咗先。咁照舊啊，登記咗放喺我台面。使唔使我同阿齊睇睇先咧？可能係廢碟嚟嘅。喂，可能啲卡拉 OK 碟咧。等我自己 check。井 Sir 啊，跟正手續做好啲。阿齊，你過去幫我影多兩張相。Yes sir。冇玩嘢，我話翻你隻碟一定要放喺我台面嘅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係，我唔得啊！我而家同阿井 Sir 喺度做緊嘢。啊，係咁啦。大佬話佢而家同阿宇一齊做緊嘢，我覺得佢好似故意同我講咁。邊個嚟㗎？我老婆啫嘛，叫我早啲翻去食藥飲湯喎。好，早啲做埋啲手尾翻去飲湯啦，唔好要老婆等。好啊。
喂，你哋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今日係我結婚週年日啊！誒，我老婆佢咧年年咧都話要創新遊，邊有咁多 idea 先得㗎？你估搞台慶咩？不過咧，我今晚咧全晚都要俾晒佢㗎啦，我就叫做咧結婚週年受難日啦。點解行呢度嘅？其實我今日約咗阿敏咧，就幫佢搬屋㗎。我諗住翻差館做埋啲手尾會好遲，所以想同佢講聲，叫佢唔好等啫嘛。唔會做好耐㗎咋。呢兩句好快。阿敏。咦，阿宇都嚟啊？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喂。盡快將隻碟交俾阿傑。哦。陣間我要同阿井 Sir 翻差館做埋啲手尾啊！我諗唔可以幫你搬屋啦，我陣間再揾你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世事真係奇咯，前發現，早唔發現，偏偏喺解封最後嗰日咧，俾我哋揾咗隻光碟喎嚇，真係神推鬼拱啊！阿榮，隻碟咧？喺袋度，攞嚟俾我，我想睇下。好啊。得個袋嘅，你覺質啲。真係唔見咗喎！喂，哥，喂，你揾清楚啲啊，可大可小喎。點解真係唔見咗喎？我係差人，我有兩個伙計受傷，我有嗰把遮，你幫我睇住佢。阿傑啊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將阿宇嗰隻犯罪光碟交咗俾阿敏啊，佢應該上咗阿敏嗰度，你快啲去揾阿敏啦！阿敏有事。阿敏，即刻攞埋隻光碟走！阿醫生緊嚟啊！俾翻我，俾翻我，俾翻我。唔該晒。如果你有事，你可以揾阿傑㗎，佢一定會幫你㗎。
好再褪啦，危險啊！你翻過嚟先，我會揾阿傑商量噶啦。你翻過嚟啦，唔好再褪啦，俾隻手我啊！慢慢啊，俾隻手我。慢慢啊！你係咪睇過隻碟啊？傑啦，你快啲聽電話啦！阿傑啊，揾到阿敏未啊？佢死咗。唔該，呢個係伙計嚟㗎，麻煩你先。先生，坐翻低，開車㗎啦。點啊，先生，車坐翻低啦。方先生，如果你確定呢位死者係你太太張思敏嘅話，麻煩你簽一簽名。醫生啊，點解會咁嘅？你點解會咁㗎？阿哥啊，咩事啊？你開佢聲啦，阿傑！阿哥啊，傑啊，你去邊啊？我要差館殺咗鄭大宇。冇啊，殺人犯法㗎！鄭大宇殺人就犯法，我而家殺咗人咋，就係咪做佢唯一好事？傑啊，傑啊，唔好啊！傑啊，阿傑啊，阿榮撞咗車啊，佢急症室，我啱啱先趕到咋。阿傑啊，你阿哥撞咗車，而家入咗急症室啊！我唔清楚當時佢係想先避人定係狗啊，咁搞到架車失控發生意外。鄭大宇，阿傑，你走啦！你做咩？認真，我殺咗你！好啊，你殺人犯！我俾佢，你想打頭啊？要殺佢手啊！殺人犯！你殺咗老婆，你認真！殺人兇手，解佢！解佢啊！我都知你講咩？係佢恐嚇問我樓嘅，拉你坐監，拉佢坐監啊！我唔明點解你有啲咁嘅，我知你死咗老婆心情好差，但係我係你朋友嚟㗎，點解你攞我嚟咁發泄啫？警察咁依家點啊？算啦，當我唔好彩，唔好落佢哋差場。拉佢啊！拉佢啊！拉佢坐監！嗰陣點啊？冇嘢嘛？冇乜嘢。點解搞成咁㗎？點解榮同佢細佬喺啲警察面前會話你殺咗方祖傑佢老婆？我都唔明。我諗咗好耐，可能係方俊傑一直對我有啲誤會。尹 Sir， 你應該記得我曾經查過一單有個古惑仔叫馬騮嘅墮樓案㗎。當時我懷疑方俊傑個老婆張思敏同胡心串謀殺人，我揸正嚟做去查佢老婆。阿傑嗰陣已經好嬲我，仲鬧我點解要針對佢老婆，搞到反面咁滯。
點知今次佢老婆墮樓死，咁啱我架車又喺附近出咗事，可能佢諗嘢諗埋一邊，賴埋落我度啦。其實單嘢都好複雜，我揭發咗佢老婆之前同胡心有一手，搞到佢兩公婆要離婚。點知張思敏跟咗胡心一排，而家突然間又跟翻方俊傑，但係跟翻佢老公之後就墮樓死。同黑社會爭女，邊有好結果㗎？搞成咁，我都唔知單嘢係自殺定謀殺。如果佢哋有心冤枉你，要小心。今次當我唔好彩啊！我都好明白佢哋心情嘅。突然間有個親人死咗，成家人都咁傷心，一時衝動先會咁。話晒我同方正傑咁多年朋友，我唔會怪佢。你同情佢一回事，但絕對唔可以俾佢哋影響警隊嘅聲譽。你處理呢件事要非常小心，知唔知？知道啦，溫 Sir。我出去先。點解會咁冇天理嘅？唔通咁就俾個衰人逍遙法外？我聽環頭啲伙計講，話睇過阿敏大廈大堂同電梯嘅閉路電視，都唔見嗰個衰人鄭柏宇。我估佢一定由後樓梯上天台。而家連嗰隻光碟都唔見埋，都唔知點樣可以咬得佢入。哎呀，你冇證冇據，點同人哋鬥啊？佢唔告你襲警啊，算偷笑㗎啦。唔通就有得二嫂死得不明不白啊？但阿傑已經好激動㗎啦，我真係驚佢會做傻事。我諗查案嘅嘢都係交翻俾警方，唔好再刺激佢啦。大佬啊，我有個 friend 喺殯儀館做，叫老何，你聯絡佢啊。阿敏嘅身後事，佢識得點搞㗎啦。阿媽，呢度有本相簿，裏邊都係阿敏啲相，你揀張好啲嘅做車頭相。大嫂啊，麻煩你幫阿敏揀一件衫，我嚟做壽衣啊。阿欣啊，可唔可以幫阿敏佈置靈堂啊？佢最中意嘅係蘭花。二哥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幫你搞得好好睇睇。唔該晒，我入房暗下氣氛。奇怪啦，阿傑咁錫佢老婆咧，點解老婆啲身後事交晒俾我哋搞嘅？奇怪啦，你做咩扭計唔瞓啊？媽媽話係媽又話今晚搬返嚟住嘅，我連枕頭袋都幫佢換埋啦。點解佢突然之間唔返嚟住㗎？媽媽都唔想。媽媽突然之間要去一個好遠嘅地方旅行，所以佢搬唔到返嚟啊。幼稚園啊，唔去唔得㗎。嗰度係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，好多人都會去嗰度。遲啲爸爸可能都會去。你同胡傑森係咩關係？你不斷查 Super Club， 係咪因為胡傑森賄賂你嘅錢滿足唔到你啊？你話隻遊艇係你個仔送嘅，但係你知唔知啲錢係胡傑森嗰度嚟㗎？你個仔喺咁短時間裏邊可以分到170萬嘅花紅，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定係呢一個係你同胡傑森之間嘅約定嚟啊？無論你問幾多次，我都會如實作答。直到我哋收到線報要開 Super Club 呢個 file， 我先知道我個仔嘅老闆叫做胡森。我仔係有話要送架遊艇俾我，但我當時已經拒絕咗佢話唔要，亦都叫佢去辭職，但係佢冇聽我講。我個人同家庭嘅經濟係冇問題，所以我絕對唔需要受賄。我身為公職人員，絕對唔會知法犯法。唔該晒你，馬 Sir。唔該。唔該晒。
麥 Sir 咁啱嘅，我哋問嘢真係仔細咯。我諗到你有排查，有排忙，得閒翻茶記做嘢。你放心啊，雖然我唔得閒，但我哋調查組仲有好多同事做緊嘢，仲有好多人繼續關心你。喂？我要你死，死得好慘。咦，阿嫂，咩事啊？冇啊，今日約咗阿傑咧，佢梗係問我靈位啊。阿傑啊，佢頭先出咗門口咯喎。老婆，咩事啊，大喊霎？你有冇抄過我櫃桶啊？得鬼閒抄你櫃桶啊？點啊？又唔見你咩啊？我唔見咗支槍啊！你唔見咗支槍？阿傑啊！